個先解釋一下點解我哋就咁真。我想講咧，我又幾喜歡你個版本而另外咧，我都好少會見到阿 Dan 出現嗰個情況嘅。如果睇翻 playback 嘅話咧，點解你嘅手震得咁緊要嘅？最後咧，大家好明顯就見佢咧，咦震到咁咯，於是佢另一隻手咧，哇咁樣。其實我真係好緊張，因為我個腦邊淨係諗住呢個字同埋點樣唱像啲廣東話，但係又要唱到隻歌嘅感情，又好愛又好悲傷嗰種嘅愛情故事，所以隻手就一直喺度上，我應該真係好大